大家好，我係 Karen 劇運羅啊！嚟到紐西蘭嘅第二集，我哋會去兩個絕美嘅海邊國家公園 Paparoa National Park 同埋 About Tasmania National Park。喺呢一集，我哋將會上山、入山窿、地心探險記、去懸崖、海邊走走、坐紐西蘭大飛，仲會撐獨木舟添啊！超開心！嗰啲 amazing experience 可以咁快㗎？紐西蘭一定要嚟呢一個 Pancake Rocks， 好近啊！ Aha, we're filming, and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all the way out at sea. 哇，黐咗線啊！超級之靚啊！上一集就帶大家睇咗兩個超靚嘅湖泊，仲有一個雪山國家公園，仲有 Christchurch City。今集就想同大家去一啲沿海嘅國家公園啦。第一個想同大家介紹嘅係呢個 Paparoa National Park， 佢有一個好出名叫做 Pancake Rocks 嘅地點，係好值得去睇噶。點樣前往呢個國家公園就好視乎大家嘅上一站喺邊度。如果大家喺 Christchurch 嗰度出發，咁呢條路線係大概4個鐘。由於呢條路線係橫跨島嘅中央，所以呢係非常之多上落嘅山路。咁中間亦都會經過另一個國家公園，大家亦都可以睇埋佢中間嘅一啲 lookout 喺路線嘅上邊嘅。有關於路況多一啲嘅資訊，我會另外做多一集同大家解釋，因為未必個個都係自駕，就唔想換親其他朋友啦。講翻今日第一個想同大家介紹嘅沿海國家公園 Paparoa National Park。由於係一個沿海嘅國家公園，無論大家由北邊定係南邊前往，都一定會沿海揸車揸一段時間嘅，味道已經覺得好享受啦。喺個國家公園入邊，我揀咗3個地點去參觀，咁我會逐一同大家介紹。好靚嘅海啊！我哋會沿海咧揸一段路嘅，點解咁撇？我今日個樣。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最震撼嘅地點，叫做 Pancake Rocks Blow Hole， 中文就翻譯成為千層岩同埋噴水洞。路線大概20分鐘左右，係平路為主，帶大家行到去海岸線嗰度欣賞千層岩噶。超級之靚啊！後邊呢就係 Pancake Rocks， 而家超大聲，因為好大風。蜂鳥要返工啦！蜂鳥返工。其實 Pancake Rocks 就唔係指一嚿石頭嘅，係泛指所有好似千層岩嘅石頭，通通都叫做 Pancake Rocks 噶。我哋面前呢啲千層岩其實已經有3000萬年歷史噶啦，佢哋當中有一啲係軟質嘅岩層，而呢啲軟質嘅岩層長期受到海水同埋風浪侵蝕，就形成今日一層一層呢個樣貌啦。好震撼啊！啲石係一層一層之餘，仲要係海啦同埋風啦嘅侵蝕之下呢，嗰邊呢係穿晒窿噶啲石。我哋越行越遠，發現越嚟越壯觀啦！路線之中有好幾個觀景台嘅，每一個觀景台都有資訊牌，話翻俾大家聽你睇緊係啲乜嘢，同埋一啲地理嘅知識噶。好震撼啊！呢一個大窿窿。其實呢個大窿窿叫做 Surge Pool， 另一個方法形容佢，我會話天井。喺天井前邊呢個位置個底係穿咗個窿窿噶，所以啲浪係可以喺呢度雪入嚟。當啲浪湧入嚟嘅時候，個畫面真係非常之壯觀噶。大家見到呢嚿石好似形成咗一條橋嘅地方，其實我哋一陣間可以行過去噶。呢度係整條20分鐘步道之中嘅一部分嚟嘅。相信即係仲係安全嘅先會咁樣俾我哋行，斷估唔會就咁斷咗啩？天啊，真係大啲啊！大家嚟紐西蘭一定要嚟呢一個 Pancake Rocks， 我真係從來都冇見過一啲咁震撼嘅嘢。佢除咗呢啲石頭係一層層好似 pancake 好震撼之外咧，佢喺呢度有成個窿窿，頭先咧有成個拱咧，頭先影咗俾大家睇。呢度係一個浪咧湧埋嚟，佢就好似噴水咁。咁我相信呢個先係 blow hole， 真係非常之特別，勁開心。等下整個心心先，我冇手啊！好難冷靜啊，真係！你諗下平時咧，我喺香港行山咧都咁興奮，呢陣之後嚟到之後係點樣可以管理，即係點樣管理自己個情緒，真係好難管理。
頭先都有同大家提及到，面前見到呢啲石頭，其實喺3000萬年前已經形成咗噶啦。當時佢哋喺2公里深嘅海床當中，其實係一啲死咗嘅海洋生物同埋植物嘅碎片形成噶。最後因為地殼移動，將佢哋推到去海平線上邊，成為今日我哋見到嘅景貌啦。勁過震撼，我真係諗唔到，非常之震撼。200% 一定要嚟呢度，大家200% OK。呢個世界冇200%，我唔知自己講咩啊！我自己感覺得呢度比起曼谷同埋 Lake Tekapo， 即係上集同大家介紹嘅地方冇咁出名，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度非常之值得嚟，大家有時間呢，一定要嚟睇埋呢個國家公園啦。蛋漿流落嚟，蛋太軟，心太軟啲 friend。頭先都有同大家講過，呢個國家公園入邊有3個值得睇嘅地方。而家睇咗第一個，嚟個中場休息，帶大家去食嘢。呢度有間 cafe 嘅，就喺 Pancake Rocks 嘅旁邊。嚟到呢個 Pancake Rocks 嘅附近呢，佢就有幾款 pancakes 嘅選擇啦。咁咧亦都有 pizza 嘅。因為 pancake 咧，其實可能大部分人會食甜嘅，但係因為我哋未食 lunch，所以都係食翻鹹。厚過麥當勞 pancake 好多。Go go 睇山窿！喺個國家公園入邊，第2個比較熱門嘅地方叫做 Punak Kaki Cavern， 係一個山窿嚟㗎。大家都話有機會喺個山窿會見到發光嘅螢火蟲，所以今日都嚟碰碰運氣。去咗另一站啊，就係咧行入去個窿入邊探索啊。咁咧就泊咗喺對面馬路。咁呢度咧無論點樣行都一定要過馬路，經過高速。咁大家一定要小心啲，係啦。咁就望清楚先好過啊！頭先我揸緊車嘅時候咧，有啲人就咁就過，咁真係要小心，因為啲司機係開緊80㗎。咁呢度係超級之黑啊！大家最好帶電筒同埋頭燈。而家變咗地心探險記。而家行緊入去個山窿，未有嘢睇，所以 show 唔到俾大家睇。係咁樣嘅，啲石係好特別嘅石，好似啲鐘乳石咁咯。有冇嗰啲螢火蟲啊？有啲人寫咗啲字。咁咧好跣嘅，大家要小心。再行山行。BB 班唔好嚟啦，有冇啊？可能會有蝙蝠。有光噶嘛？係啊，可能會咯，俾人嚇走咗。呢度出翻去嘅。呢度就係出翻去啦。地心探險咗1分鐘，等我做特登攞頭燈，激死我！幾得意啊！大家可以嚟睇下。不過如果你期望睇螢火蟲嘅話，就沒有，或者你嚟佢就會返工，但係佢今日冇返工。呢個咧係堪稱咧既短啦，但係非常之精彩嘅15分鐘海邊步行。Go go go！咁咧同樣咧都係 no drones 啊，基本上所有 national park 都係 no drones 嘅。咁前面都有寫。在紐西蘭隨處可見的巨樹，呢個都唔算好巨啦。上次喺 Queenstown 見到嗰棵樹啊，隨處公園嗰棵啊都超犀利。OK 啦呢個，不過你都好叻㗎，唔想掂你，好似有昆蟲。Hello！ 呢條路線呢，就15分鐘左右，一陣間啦，我哋會行到去下面嗰度嘅。咁呢度一路行落去就到㗎啦，就都非常之容易行，鋪得好靚嘅成條路。咁我哋而家就落去嗰邊啦，超靚啊！15分鐘就落到嚟呢個海灘，一定要嚟 CP 值極高。我阿媽話要影母女腳印喎，請大家睇下。好犀利啊！呢度咧有一個又係啲風啊侵蝕咗，一個弧形啦。咁不過頭先嗰度有警告就話唔好行過去，會有石跌落嚟嘅。紐西蘭好正啊！
玩咗大半日之後，我哋就翻住宿啦。今次我哋住喺國家公園入邊，呢個係一個 holiday park 嚟噶，可以俾揸露營車嘅朋友駛埋架露營車入去。不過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樣唔係揸露營車，都一樣入得佢。我哋就會住呢啲 cabin 嘅，私家車泊喺出邊。住呢類型嘅 cabin，大家要有心理準備，我哋係唔會有私人嘅浴室同洗手間，就要出去出邊同其他人共用。而且住 cabin 嘅話，有時係冇冷氣噶，好似我哋今次呢間係冇冷氣嘅，但係佢哋冬天係會提供暖氣噶。接住落嚟，我哋睇另一個沿海嘅國家公園，叫做 About Tasman National Park。如果大家係從南邊前往嘅話，咁就一定會經過 Marirua Falls 嘅。佢係一條由1929年地震之中形成嘅瀑布嚟㗎，大家可以一次過睇埋。咁佢係位於65號公路上邊，就喺公路嘅旁邊，大家就唔使兜路嘅。好啦，又要言歸正傳，我哋而家係前往緊 About Tasman National Park 嘅。呢度想提醒翻駕駛人士，落山前往國家公園最後嗰段路呢，係超級之斜、超級窄、超級彎曲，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啊！呢個國家公園最出名嘅嗰條行山徑叫做 About Tasman Coast Track， 係一條沿海嘅行山徑嚟㗎。山徑上邊大家可以睇到絕美嘅海岸線，亦都會經過幾個醉人嘅沙灘。呢條行山徑總共係60公里長嘅，大概需要3至5日先可以行晒。不過我嘅時間就唔夠，如果大家好似我咁就唔使擔心嘅，因為我哋可以坐水上的士，就有啲似香港嘅快艇，將我哋帶到去中途站，就淨係行山徑嘅其中一小部分。而家就坐咗上架的士嗰度啦，就會車我哋去一個地方啦。咁跟住我哋就會行去另一個地方，跟住咧就會搭翻呢個 water taxi 咧，就會翻嚟呢度。我哋而家要落水啦！我哋落水啦！好搞笑啊！講呢個國家公園仲有咩做呢？除咗可以坐水上的士去到中途站行山之外，大家亦都可以選擇撐獨木舟前往，或者坐啲觀光船出去吹吹風，欣賞一下個海岸線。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營辦商，大家可以喺網上邊好輕易揾到好多資料嘅。我而家嚟到 Torrens Bay 啦。咁呢，呢個係我嘅起點，我將會行4個鐘向北邊行，去到一個我有約後期製作嘅地方名，成日都唔記得啲地方名點讀，係 O 字頭嘅，係啦，大家睇熒光幕呢度會加翻落去。哇！第一站已經超級之靚啦，呢個 Torrens Bay 勁靚。咁我點解揀呢一條路線呢？就係大家都話呢條路線係最靚嘅，最值得睇，同埋呢。佢中間有一條呢個 National Park 好出名嘅一條吊橋啦。咁我呢條路線係會經過嘅。咁頭先個 water taxi 呢，其實非常之好。佢除咗呢送你嚟之外呢，佢都會中間帶你睇少少嘢，睇咗啲海獅啦，同埋睇嗰個石頭啦。咁所以其實佢都有少少導賞嘅服務啦。咁就唔係就淨係帶你坐的士咁樣嘅。今日我揀嘅呢條路線大概13公里，官方時間4個鐘內可以完成，而我訂嘅水上的士會喺5個半鐘喺終點等我，所以我都唔可以怠慢啦，要快啲出發啦！呢條路咧都非常之熱鬧啊，老少咸宜啊！所以大家咧一個人行咧，好似我咁樣，我覺得問題真係唔大，同埋佢嘅難度咧係好低，大部分咧都係平路嚟嘅。另外路線係冇補給㗎，所以大家係要帶齊自己嘅水同埋食物。呢度同我哋之前去過嘅萬曲 National Park 一樣，係有條吊橋㗎。雖然橋下邊唔係冰河，底度都係有條河嘅。成條路係有2條吊橋㗎。大家呢條橋啦，冇人幫我揸機。呢個角度大家唔係好睇到。冇人㗎，同萬曲嗰條咧，其實可能有啲差唔多，但係因為呢度冇人，嗰度好多人。今集同埋上集都有同大家講過，好多紐西蘭嘅地方都唔能夠飛航拍機，基本上所有國家公園都係唔飛得航拍機㗎，所以喺度有攝影器材嘅提議俾大家啦。
大家睇下呢個鏡頭，其實係用 Insta360 X3 影出嚟㗎。而家佢哋仲出埋 X4 添啦，功能上係差唔多，但係規格咧就再提升咗啦。嚟到紐西蘭每一個風景咧都非常之震撼㗎，所以大家其實好需要一部360度嘅相機。呢部相機嘅機身係非常之細㗎，但係連同佢嘅隱形自拍棍功能就超級犀利啦，可以做到一啲偽航拍、跟拍效果。好似呢個畫面咁，我係用緊一支3米長嘅隱形自拍棍㗎。見唔見到個畫面好似距離我好遠啊？好似有個人飛起咗幫我揸機影嘢咁啊！頭先同大家提到嘅隱形自拍棍，佢係會自動隱形㗎，大家係唔需要做任何後期嘅製作，佢會自己唔見咗㗎。另外，呢部係一部運動相機，所以佢係防水㗎。喺同一個國家公園入邊，我用佢參加咗獨木舟團啊。而家就唔想同大家透露咁多，因為影片嘅下部分呢會帶大家去睇㗎。大家可以先將360度嘅美景拍落嚟，返到屋企之後打開 Insta360 Studio 佢哋個軟件，大家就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角度剪翻段片出嚟啦。全靠佢啊，我先至影到呢條橋俾大家睇咋。好建議大家去紐西蘭或者其他國家旅行都好，可以入手買一部 Insta360 嘅360度相機。除咗可以喺禁飛區入邊發揮佢巨大嘅作用之外，仲可以將美景360度嘅情況都影落嚟，係真係好值得入手噶。如果大家購買嘅時候想獲得贈品，記得用翻我個專屬連結去買啊！條連結就喺影片嘅下方。咁同時大家亦都可以支持到我個頻道啊！有海啦，有海啦！行咗2個鐘。外國人同你講呢 Easy 呢，記住要打翻個折扣。佢哋話 Easy 可能係初中班㗎，我哋。我哋嚟到呢個 Bark Bay 啦，由呢個 Torrens Bay 呢，大概行2個鐘呢，就會嚟到我身後邊呢，呢個好唔真實嘅 Bark Bay 啦，超級之藍啊，好靚啊，好開心，開心仔！我最想嚟嘅國家公園我終於嚟到啦，一路沿住個海呢，係有一路沿住個 coastal track 咧路行呢，係非常之多海灘。不過呢，其實中間我都 skip 咗2個，因為我好擔心自己行唔晒條路，因為始終人生路不熟。外國人話4個鐘啦，我真係唔 sure 究竟我係要行幾多個鐘。嚟到呢度想同大家講一講 About Tasman National Park 名字嘅由嚟啦。大家有冇覺得 Tasman 呢個字好似似曾相識咁呢？冇錯，佢就係澳洲嘅塔斯曼尼亞島 Tasmania 啦。其實 About Tasman 係一個人名嚟㗎，佢係一名荷蘭嘅探險家、航海員同埋商人嚟嘅。About Tasman 佢喺1642年同1644年期間帶住船隊進行咗2次成功嘅遠征啊，發現咗塔斯曼尼亞島、紐西蘭、斐濟。而家屬於澳洲嘅塔斯曼尼亞島同埋我哋而家身處嘅 About Tasman National Park 都係以佢個名嚟命名嘅。佢呆咗。我唔識分，又似雞又似雀。喐上路，我要去呢個 O 字頭呢個，又有橋啦。我哋咧而家已經嚟到我哋身後呢個叫做咩啊？Tonga Curry 啊，非常之靚。咁咧，其實我非常之近下一站就喺嗰邊，靚到唔知點影。上一個海真係覺得，如果嗰個係5分咧，呢個應該有20分咯，我覺得。大家好似我咁咧行呢條路線嘅話咧，喺上一站咧就千祈唔好留太耐，完全係2個 level，呢度非常之靚，非常之靚。再次要提醒大家咧，呢度嘅太陽真係好大啊，所以咧記得要搽防曬。哇！瘋了啊！你睇下嗰個藍色係唔真實噶，而家快啲落去睇先。癲咗啊！癲咗嘅藍啊！呢個係，哎呀呼喚瘋了啊！我個朋友喺邊啊？一齊呼喚瘋了。個心形海藻啊，心形海藻群啊，見唔見到心形啊？
咗行程嘅最後一站啦，非常之靚，呢度咧真係癲咗，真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咧靠近南邊嘅海灘，真係唔需要嘥太多時間，好似係真係越北邊咧係越靚嘅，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冚冚聲咧就去北邊，一係咧你就直接搭水上的士咧去北邊，呢個海岸線超級之長啊！大家睇下由呢度後邊啦，呢度一路去到後邊。嗰度去到嗰邊啊，真係超誇張啊！呢個沙灘勁咧，嗰個藍色咧係難以形容嘅，同埋佢呢個海灣咧嗰個弧度咧係非常之靚。其實就有啲似可能塔斯馬尼亞咧有個咩 White Glass Bay 咧，我覺得就有啲似嗰個，真係超級之靚喎！好靚啊！喺 About Tasman 嘅時間，我係自己一個人嘅時間鬆動一啲，我喺度住咗2日，咁我係住喺 Marahau 呢一邊嘅。呢度有一間 burger 店，好值得同大家介紹。大家喺海邊咧行大概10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噶啦。佢嘅 burger 咧超級好食，我今次咧係嗌咗一個青口 burger， 好似真係人生第一次食有青口嘅 burger， 非常之好食啊！又係 burger。另外呢度都有一間西餐廳叫做 The Park Cafe， 係靠住海㗎，都幾好 feel， 大家都可以試埋呢間。其實 About Tasman National Park 都幾大㗎，今日就去咗另一邊叫做 Kai Tauri Tauri 嘅地方。咁喺呢邊呢，我 join 咗 kayak 團啦。又係你啦！呢度呢係佢比較南邊嘅一個海灘，超級之靚。哇！不過呢，啱先最後嗰段山路呢，又窄又斜，好瘋狂啊！大家揸車嚟要極度小心，最尾嗰段係超窄噶，同埋係激斜、激彎，係激急啊！其實我 book 呢個卡日團都 book 得好急㗎，只係前一晚網上 search 到一個中介平台叫做 Book Me， 咁經過佢呢，我就 book 咗 Wilson's About Tasman 嘅卡日團啦。咁因為佢當時係做緊特價嘅，咁就80蚊紐紙，大概400蚊左右。呢個卡日團係半日團嚟嘅，亦都有獨木舟教練帶住我哋撐出去。咁呢個 tour 主要係睇一個石頭叫做 Sleep Apple Rock。如果大家係唔需要導賞服務，自己租卡日嘅話，當然就會平好多。咁不過我自己覺得人生路不熟，咁都係跟 tour 比較好啦。我參加呢個 tour 係適合一家大細，從來冇玩過卡日都 OK 嘅。一開始教練會教我哋一啲基本嘅獨木舟知識。搞笑啊！我哋係咪到啦？喺個咁靚嘅海岸國家公園嗰度撐住獨木舟真係非常之開心。咁成條路呢，其實係沿住個岸邊撐，就唔會話離岸邊太遠嘅。參加呢個 tour 坐嘅獨木舟一定係雙人獨木舟嘅。不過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單丁出嚟，唔需要擔心佢會將你同另一個單丁嘅參加者配對一齊嘅。如果唔係呢，就會同教練同一隻船，咁就唔會係單丁一個人撐一隻嘅。Aha! There we go. We're filming. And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We are actually very close to the shore. No. All the way out at sea. The one that makes most sense to me is around 40,000 years ago during the glaciation period. Some water got in the top and froze and started to slowly crack it apart. And one day there would have been a very dramatic splitting at some point and it landed in the position it is today. It's still weathering, so it's still getting more and more round, and the rocks either side of it, again, they're eroding as well. 而家導遊帶我哋去睇山窿啊！ Down here? 我真係個窿啊，好似大嶼山嘅一樹洞。 If I give him a wiggle now, he'll wiggle a little bit. 好黑啊，好恐怖啊！What was that? You're going to have to send me the link to your YouTube video when it's done. Definitely. I will make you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Although it's in Cantonese. But I do Not a put... problem, I can learn, I'm sure. I Very easy. Very easy, Very so I famously Cantonese. Very easy. 7 tones. 7? No problem. I know 7 what? 10 tones. Yeah. Well, there's the angry tone. There you go, guys. Make it seem like you've been working well together. What do?
I can't see the screen at all, so I'm sure it's great. 今集嘅分享就差唔多啦，其他更靚、更刺激嘅活動留翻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中意呢段影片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頻道，你先唔會錯過下一集啊！下次再見，拜拜。